翻張相先啦。相信大家咧，即係喺過去嗰10集啦，都有睇到劇情嘅發展㗎啦。咁啊，李依晨已經出咗場啦。上呢張劇照究竟嚟緊會發展成點咧？咁禮讓嘅你哋？呢張相咧就係啱啱李依晨醒咗嗰刻啦。咁我喊好感動係因為佢攞咗隻戒指出嚟，所以就感動。係咪啊？咦？係啦，呢段戲亦都係阿佳導特登去加落去，都幾感動嘅。希望大家下個星期都密切留意呢一段戲。好，大家拭目以待。好多謝晒3位嘅分享。咁啊，好，一齊望望正